Hello， 又係我 stayreview 嘅 Danny。咁話說咧，我早幾個星期啦，我喺 Instagram post 咗個 reel， 亦都係咧講咗我最近有開始呢個新嘅體驗，戴呢個 colour con 啦。咁我亦都收到好多 DM 去問我試緊咩牌子啦，戴緊邊款啦。咁所以咧今日就決定喺呢度拍一條片同大家分享。相信好多女仔咧都有戴呢個 colour con 嘅習慣啦。我自己咧對上一次戴 con 咧已經係15歲，真係15年前啦。我仲好記得咧15年前戴嘅 con 咧係好誇張啦，對眼放到超大啦，都幾 MK 下嘅。咁不過有邊個冇經歷過 MK 嘅時候先？同埋我印象中咧，以前戴 con 咧係非常之唔舒服嘅，即係我隻眼會 keep 住好想剝咗佢啦。咁所以咁多年嚟我都冇再嘗試去戴 colour con。until 最近我真係想平時出 event 又或者影相嘅時候有更加唔同嘅感覺俾人。其實當你揀啱 contact lens 咧，係真係令到你個妝啦同埋成個樣係睇落有變化而唔會好假嘅。今日就會同大家介紹3款 con， 而呢3款 con 咧都係嚟自於呢一個好出名韓國 No.1 嘅彩妝隱形眼嘅品牌 OLENS。OLENS 咧其實我都唔係第一次接觸噶啦，我之前喺韓國已經成日行過都見到啦。而我所知咧，香港好似係唯一一個攞咗佢哋韓國官方嘅授權嘅店鋪嘅，就有17間鋪頭啦，分別喺唔同嘅 shopping mall 啊、唔同嘅地方啊，你哋都應該有見過噶啦。我自己咧係唔係好敢亂咁試 colour con 嘅，始終對眼好重要，你唔想亂咁戴或者唔知戴啲咩品牌咁啊。咁所以其實我揀得 OLENS 嚟試咧，都係有一個信心保證啦。而同時間咧，因為我知佢哋都同好多韓國嘅女團，譬如 BLACKPINK 啊、NewJeans 啊，而我今日介紹呢3款咧，就正係 NewJeans 有戴開。好老實講啦，我本身係有擔心過，我 carry 唔 carry 到咧，仲要灰色喎，好似好誇張喎。不過啦，你就可以繼續睇呢條片落去，比我想象中出嚟嘅效果好嘅。同埋我本身最擔心嘅就係會唔會都仲係戴得好唔舒服啦，而完全冇呢一個問題。咁如果你平時咧喺 OLENS 買 con 咧，就可以睇翻個盒上邊有冇呢一個水滴型嘅 logo。Plus con 嘅好處咧，除咗唔會令到你隻眼感覺乾之餘，佢都有呢個防止我哋眼球嘅老化嘅材質咧，係可以直情防到 UVA 同埋 UVB 嘅功能，維持翻咧我哋眼球嘅健康。咁我啦講咗咁耐咧，我俾大家睇下我今日戴緊嘅呢一副。咁呢一副咧，其實就係我今日3副裏邊咧最誇張啦，都係灰色為主啦。但係咧佢就做咗一個金黃嘅底色，配呢一個淡灰嘅外圈，3色漸變層嘅設計啦，打造翻一個透明感比較重、輕柔瞳孔嘅色調，令到我哋隻眼咧睇落更加柔和嘅。如果做到混血嘅效果咧，佢嘅直徑都係有13.2mm。就算 Fresh Shine 呢一款咧係最大嘅直徑、最有效放大眼嘅效果咧，我覺得其實佢都唔會令到我睇落好似娃娃眼啦。而你哋都有興趣戴 contact lens 又或者想睇埋另外2款自然少少嘅，就可以繼續睇呢條片睇落去啦。好啦，我嘅 intro 咧都好似講咗好耐啦，即刻開始咧同大家分享下我呢一個妝係點樣化，同埋我最近需要出席重要場合化嘅妝嘅一啲小技巧有啲乜嘢啦。唔知大家睇唔睇得慣我依家呢個樣啦？因為咧其實戴咗 con 之後咧係已經好似有啲妝感咁樣噶啦。見到咧我呢刻皮膚其實比較有光澤，因為我啱啱敷完個 mask 噶啦。上嘅底妝產品咧就有呢一個 GSM 嘅 cushion 啦。出 event 咧我唔會揀到一個粉底嘅 coverage 去到最高嘅，個妝太厚或者個 coverage 太高咧會睇落影相冇咁自然添嘅。我就會精準用一啲唔同嘅技巧，令到成個妝睇落更加立體啦，同埋更加精緻多啲為主嘅。咁我就會印咗一 pop 仔先，之後啦我就喺側邊印開啲 product， 因為想成個妝咧透薄度高啲嘅。我都係最近先發現，原來佢側邊呢一個 pad 咧係俾你愛嚟咁樣印開，令到你上妝更加貼服。咁我先會印喺毛孔最粗大嘅位置，但係就輕輕力咧拍開佢。咁你見我而家個手勢咧都拍得比較大力少少，係因為咧我好似會想按壓翻所有嘅 product， 令到佢更加貼面嘅。咁好啦，你見到而家係超薄嘅一層啦，咁我就會再攞多好少，再印開喺呢啲咧比較多雀斑嘅位置，再輕輕拍向上，有剩嘅 product 就會再拉翻上嚟我 T 鬆額頭嘅位置。咁你見咧其實已經做到一個均勻膚色啦、提亮啦、好貼服啦。咁如果我再需要更加多嘅 coverage 去遮我啲瑕疵嘅話咧，我就會用翻 concealer， 咁就係下一個 step 啦。咁好啦，我而家上埋呢一邊面，得單。呢一個 product咧，我今日就唔會喺呢一條片度詳細分享啦，因為我都想專注喺一啲 technical 啲嘅 makeup skills 度 ，instead of 講啲 product 好唔好用嘅。咁如果你想知咧呢件 product 好唔好用，就等翻我可能7月新品嗰條片啦。瑕疵嘅位置咧，我就會用一支比較高 coverage 嘅 concealer 可以嚟重點遮翻啦。再多一個 step 咧，就會係我會打斜，再喺呢一個
毛孔位，好似想畫一個三角形，但係我唔會連住晒嘅，攞少少 product 就夠噶啦。因為始終咧我個粉底同埋我個 concealer 係唔同色嘅，我嘅 concealer 咧係會再淺啲啦，咁就可以做翻個提亮同提拉。正常出街日子咧我係唔會咁樣化嘅，咁但係如果我係需要啲重要場合，都係嗰句精緻嘅妝容咧，我先會加喺呢兩個位。都係啦，會按壓嘅方式，你未必一定要用掃噶，你用手都得嘅，但係就唔係拉開佢，而係慢慢印開佢。因為咧，你想 keep 住佢一條線嘅效果，咁你睇落咧，見面到就會好似有個提拉 ，instead of 真係一撇嘢咁樣。咁印開完之後咧，你就見到其實呢一啲咧，平時會比較容易紫紫地嗰個叫咩啊？淚溝啊，嗰個位置咧就會即刻白咗啦、提亮咗啦，同埋成個人睇落都會精神啲。我 blend 埋個眼底，你應該會睇得更加清楚嘅。見到呢一個位置咧，其實唔會感覺好厚重啦，但係咧明顯地你會見到係冇咁暗沉啦，成個人精神咗，同埋個輪廓係更加出添。咁碎粉咧，我反而就會用翻一個持久度高啲嘅啦，都係啦，用嘅量咧唔好太多，點咗啲之後咧，再輕輕燉翻走多餘嘅 product， 反而咧我今次會由外向內咁樣掃翻入嚟。平時你係見我咁樣向出噶嘛，但係因為咧我搽咗 concealer 喺出邊呢一個兩個位置，想將啲 product 定得好啲，就冇乜點再搽呢啲面珠燈嘅位置，因為我想 keep 翻原本有嘅一個光澤感啦。依家咧唔興嗰啲好厚妝感，其實真係越透薄越靚。我上一次嘅妝片都已經詳細講過我最近條眉係點畫，咁就 skip 呢 part 啦。咁眼影咧，其實我就會反而揀翻一啲日常啦、大地色，而唔係啲粉紅啊、橙啊，又或者好深嘅啡，去令到個妝咧更加濃嘅。如果我對 con 已經係咁有混血感嘅時候咧，我主要係淨係需要個輪廓做翻突出啲。我個眼影咧反而唔需要太深，又或者太暴，就冚過咗我隻眼嗰個顏色嘅。咁所以我反而係覺得咧，越簡單越淺嘅色，做翻一個加深翻你雙眼皮啊，又或者你嘅下眼線、眼睫毛嘅位置咧，就已經好靚。以前咧就可能真係興你一啲 colour con 配一啲 smoky eyes， 但係依家都係嗰句個 details 位係更加重要嘅。咁所以係咯，我就揀咗呢一盒。咁我就先會用最淺嘅色，大範圍咁樣搽晒。之後啦，我就會攞佢第二隻啡色我嚟搽喺雙眼皮嘅位置。之後我就會攞最深嗰個啡，呢個眼尾拉長少少。雖然我啲都會畫眼線，但係當你咧用咗一個深嘅啡做翻打底嘅時候咧，其實成隻眼會睇落更加融洽嘅，就會用翻同一個啡下眼睫毛嘅位置。咁你見到咧，其實冇將呢一個角連接埋嘅，只係用呢隻啡 emphasize 翻下眼睫毛嘅啫。最尾用翻呢一粒閃閃必須嘅 bling bling。咁我而家翻埋呢邊眼先。我出 event 又或者我需要影相嘅話，一條眼線我就會用翻黑色啦。咁但係我都係唔會畫晒全隻眼啦，我都會只係 focus 喺拉長個眼尾。如果我想做翻個歐美又或者混血少少嘅 look 咧，向下嘅眼線就好似太 cute 啦，都係向翻上，有少少性格多啲。噔噔，咁見到咧個眼妝已經完成啦。其實咧同我平時化嘅眼妝係真係仲淡啲添。但係都見到咧，其實我戴咗 con 之後出嚟嘅效果已經係個妝感重好多，對眼咧都精實好多，放大咗噶啦。咁我就會搽埋塊面有正要加深輪廓嘅嘢啦。咁就先會 focus 搽咗呢一個陰影先嘅，接搽喺腮骨同埋腮骨呢一個位。之後再 blend 埋額頭呢啲位置，特別係你呢啲混血妝咧，我個鼻已經唔係高噶啦，咁所以一定要打翻鼻型。咁我就會用佢側邊偏灰嘅呢一格，好似有條眉開始掃落嚟一樣，輕手啲。我就唔會一下咧畫晒成個鼻啦，我就會分上一截，之後同埋呢度落翻少少。咁呢一個位咧，我會輕輕拉一拉打橫。因為唔想好似真係直不甩咁樣，咁譬如呢啲位我 feel 到好似好實咧，我就再 blend 翻鬆啲。咁光影咧，我就會用一啲誇張啲啦。呢一盒咧，我係啱啱收到新試嘅。好啦，咁我就會喺呢一個位冇搽到嘢啊，我見到啦。咁點解咧？我會先搽光影咧，係因為我晏啲再搽胭脂嘅時候就可以 blend 開翻，令到成件事冇咁 in your face 嘅感覺。咁但係就依家想俾你睇下，哇！因為鼻頭呢個位都好重要，令到你成個
都係啦，成個妝再 pop 啲。胭脂咧我就會揀翻一個都有少少閃，唔係完全 matte，亦都唔會超誇張好顯色嘅一款。自己都覺得胭脂好重要嘅，都睇到嘅。even 過鏡都係，其實一上咗胭脂之後咧，就會成個感覺 complete 啲。咁因為咧我個胭脂都比較pop， 跟住之後隻眼都比較 sharp 嘅關係，所以你見唔見到其實我個眼影咧真係唔需要好 stand out，而個嘴咧都係唔需要好 stand out， 搽翻一個偏 nude 少少。質地上咧我都唔會揀啲太 glossy 啦，都係一個 matte finish 嘅純妝感已經夠啦。咁所以我就揀咗 Prada 呢一支，因為我最近都好中意呢個色。而我成個妝咧就已經完成㗎啦。咁另外咧其實我都試多咗佢哋兩款唔同嘅Con 啦，咁就一款叫做 Double Tint， 咁另一款咧就叫做 Real Ring 啦。咁其實呢兩個咧我都試過出席唔同嘅 event 或者日頭或者其他唔同嘅 look 去配搭過㗎啦。Double Tint 呢一款嘅設計咧就係做到一個雙重嘅花紋啦，令到你雙眼咧睇落就更加有水光感，偏柔和嘅一個外圈，同埋佢嘅直徑咧係12.9mm， 做到一個咧天生自然放大眼嘅效果嘅。我呢隻色咧就會係佢嘅外圈係深灰，內圈係淺灰，自己覺得咧佢會令到我隻眼睇落更加清透同埋明亮嘅。咁之後第三款 Real Ring 咧都好適合翻工嘅，因為咧佢就係最自然嘅效果啦。佢嘅直徑就係12.5mm， 亦都係呢三款入邊咧個直徑係最細嘅啦。佢係主要改變翻你瞳孔嘅顏色，打造翻一個咧你最真實有一個裸眼嘅效果。咁我呢一隻色咧就係偏冰灰低調啲。如果你唔中意放大眼嘅效果咧，呢一款嚟齋轉一轉你嘅眼睛嘅色咧，其實都好靚嘅。咁好啦，其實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得慣咧，我戴 Con 嘅呢啲樣啦，到呢條片嘅最尾咧都想有翻一個 promote 同埋一個 giveaway 俾大家嘅。參加呢個 giveaway 就非常之簡單啦，可以喺 info box 度睇翻啲詳細資料。咁就 total 會有5個得獎名額，咁每個人咧都可以自選2盒我啱啱所介紹過3款嘅 contact lens 啦。如果你平時都有買開而你都睇中咗呢3款嘅話咧，我呢度都有個 promo code 俾大家，買滿300蚊咧就可以再額外減多50蚊。都希望咧你哋中意我呢個新嘅造型。咁好啦，多謝大家咁嚟收睇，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